大家好，呢度係一致電腦。今日條片主要同大家再介紹翻 Lucky Box 呢個鋪家呢個 model。咁出邊好多朋友話，Lucky 鋪係唔係安博嚟噶？佢哋相似程度係幾多啊？咁今日條片呢，我哋就做一個詳細啲嘅比較，睇下佢哋嘅界面同埋啲內容上面有啲咩唔同啊。咁我哋用緊嘅呢，就係安博嘅9代機。同埋 Lucky Box 最新嘅呢個鋪家，由於安博喺香港用啦，唔行 VPN 嘅情況之下，佢就冇咗一啲香港本地嘅 content 嘅。咁我哋一陣就可以睇到噶啦。係，咁而家我哋接駁兩部機，就俾大家睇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接駁咗兩個畫面啦。上邊嗰個就係安博，下邊呢就係 Lucky Box 鋪家。跟住我哋入最重要嘅精彩影視嗰度俾大家睇睇。咁入之前我哋左右騰一騰，望一望。嗱，係非常之相似嘅吓。咁我哋而家入一入安博嘅精彩影視。我哋入 Lucky Box 精彩影視。Lucky Box 用個名叫風車影視，安博上邊就係 UP 影視。我哋分別打開佢。打開咗啦，咁呢個界面真係似到十足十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 Live TV 入邊，兩個睇下啲節目有啲咩唔同。我哋先睇安博，跟住由上到下咁樣簡單行一轉。呢個就係安博，睇翻轉頭先。好，我哋望一望 Lucky Box， 都係撳 OK 就 call 個節目表。大家嘅 UI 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分類上邊啦，上邊安博係有，譬如西班牙嗰啲 Lucky Box 係冇嘅。好，睇翻出嚟，我哋再睇安博嘅電影，撳入去。我哋再入下邊 Lucky Box 嘅電影，咁就一模一樣啦，連啲公仔啊、啲名咧嗰啲都係一樣嘅。我哋落多兩版望一望，返回，我哋再去電視劇。電視劇呢就第一套有啲唔同，安博呢就多咗呢個，跟住呢個由謀殺俱樂部開始就唔一樣嘅，拉落少少，基本都係一樣，只係多咗嗰一個喺前邊唔同，其他嗰啲都係一樣。安博呢就冇分類，將所有嘢擺埋一堆。當然啦，而家都唔會有香港上面嘅節目嘅。我哋咁樣拉一轉，望一望。好，睇下 Lucky Box。即係咁樣睇啦，安博啲台呢，回播啲台係會多啲嘅。好，咁兩個呢就對比完啦，直播、點播、回播都睇過一次，同埋開心台。咁你話呢部機抵唔抵買呢？咁其實喺呢個價位上邊呢，我覺得又唔錯嘅，即係可以買得過嘅。佢個 config 呢，相對嚟講係比較低啲嘅，就2G 32。行緊 Android 嘅10，跟住都有藍牙，有 WiFi 2.4加5G，咁就普普通通啦個 config。出咗2代，到 so far 到目前為止都冇點出過問題，都係屬於 stable 嘅機型嚟嘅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